佢嗰個屋苑嗰度冇嘅咩？冇人教。但係佢嗰個1對4要500幾蚊喎，呢個單對單都係500蚊喎，550蚊咯。哇！爭好遠喎。係啊，1對4唔對1爭好遠咯。梗係對1好啦。係啊，所以有因為同埋呢個阿婉琪有咩㗎嘛？即係如果啲小朋友跟學係啊，跟過佢啊，佢都幾好。佢肯學得好嘅，比較。前邊向送到學咧要48蚊啊，講下入場。哦，而家佢10蚊啫嘛。喺邊度啊？遠唔遠啊？喺華苑我嗰邊啊，因為如果唔係迎翠就要48蚊。迎翠就係呢個青衣咯。嗯哼。即係可以個教室，即係嗰個係啦，即係嚟到環宇嘅。係啦。咁啊，梗係揾嗰個。係啊，佢過嚟玩。右邊。